喺監獄入面最緊要嘅係咩？點都諗唔到，居然係廁紙。平時佢哋啲廁紙基本上唔夠用，如果撞到肚屙仲碌柒。刀疤幫大家申請每人多8格廁紙，班閪佬仲開心過執到金。自從上次等 Sir 貪污衰咗之後，新獄長馬文豪上任，等 Sir 諗住調翻大倉，唔想住 VIP 房，咁樣做簡直就係廁所點燈找屎，係人都知成間監獄啲人都想喐佢。馬文豪都係想保護佢，費事佢俾人打死。呢個新監獄長唔似以前嗰個，在其位謀其政，一心想改革監獄。刀疤同佢提意見，每人加8格廁紙，但係涉及經費問題，唔係你話加就加，仲要申請按流程做。刀疤見一哥冇表態，就打副獄長張元主意，冇辦法，張元自己揞荷包買廁紙。等 Sir 因為長期住 VIP 房，成個人精神都出現問題，醫生建議一係放佢返大倉多同人接觸，一係就留喺 VIP 房俾鎮靜劑佢食，或者乜都唔做等佢自殺。返大倉咪即係叫佢去死，不如留喺 VIP 房食鎮靜劑好過。好快張元買嘅廁紙已經到貨，刀疤叫條僆派廁紙，專登玩鳩何俊隻契弟，點知隻閪佬夜晚將條僆打咗鑊金嘅，結果何俊都調咗去 VIP 房，於是就見到等 Sir，兩隻閪佬都唔係好人。何俊已經判咗教唆謀殺，要踎17年。佢知道等 Sir 對監獄熟悉，諗住叫佢幫手屠獄。幫你唔係唔得，不過有個條件，就係諗計調佢返大倉。何俊依家資產俾人凍結晒，已經冇錢收買人心，冇人幫佢做嘢。喺監獄唔一定靠錢先得嘅，靠惡一樣可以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想屠獄一定要先解決滾筒同刀疤。何俊去參加拳賽買自己贏，刀疤派大嚿西出馬，屌牛龜咁大隻，冇料嘅，得個樣，兩拳就俾何俊 KO。大嚿西輸咗，志榮申請出戰，冇諗到何俊咁閪好打，志榮頂咗冇幾耐就投降，連贏2場。何俊諗住挑戰刀疤，佢嘅目的就係打敗對方，取代刀疤嘅位置，成為大佬。獄警見到情況唔對路，叫佢兩個揀個日子再打。刀疤諗住叫幾條僆一日3餐招呼何俊，滾筒叫佢千祈唔好，人哋光明正大叫你隻抽，你喺背後用嗱喳招，好冇面。滾筒依家完全收晒火，變咗佛系，就連小學雞參觀監獄都由佢帶隊，氹到班小朋友鬼咁歡喜。馬文豪對佢非常滿意，讚佢表現良好。而等 Sir 一心想返大倉，知道何俊靠唔住，又唔知會諗啲咩屎橋，呢隻契弟居然寫律師信告監獄。佢就係前監獄長等 Sir， 一個人住 VIP 房住到人都戇，居然想調返大倉。馬文豪都係為佢好，返到大倉實俾人打死。等 Sir 見佢唔制，又話寫信俾報館唱衰佢，呢招果然有效。等 Sir 成功返大倉，冚世界都想喐佢。刀疤第一個就想揼佢，不過馬文豪叫佢咪亂嚟，喊打喊殺冇用，只有調佢去第二個監獄就冇事。但係申請需要時間，呢排大家都要和和氣氣，好俾面一哥唔喐你。不過其他人就唔係咁諗。等 Sir 去沖涼嗰陣俾人打咗一餐，好彩滾筒出面叫佢哋停手。佢依家一啲都唔似大佬，以前只要睇人唔順眼就塞入洗衣機。滾筒呢個花朵就咁嚟嘅。馬文豪要重建監獄嘅形象，嚟緊會進行一項重大嘅改革，為咗囚犯放出去有一技之長，佢會推出教育課程，而且仲係強制嘅，即係每個人都要參加。刀疤又有意見啦，判咗無期嗰啲仲點出去打工？冇水就行唔到船。其實大家最關心嘅係有咩着數。馬文豪係講道理嘅，只要大家願意配合改革，會揾人嚟監倉滅蟲，另外揾人專門煮食，採購新鮮嘅食材，等大家住得舒適，食得招積。最重要一點係，只要表現良好，會幫大家申請減刑。就算判咗無期嗰啲，都會幫佢哋申請假釋。咁又唔同，有着數，個個都贊成。臨走嗰陣，馬文豪同等 Sir 講，申請調佢去第二間監獄。等 Sir 心諗去咗第度仲點屠獄？佢又同何俊度橋，呢間監獄好多嘢都係外邊補給，而食材係每日都要嘅，只要準備好就可以上車。依家要解決嘅係阻住佢哋嘅人，不過解決佢哋要等機會。等 Sir 喺籃球場玩嘢，刀疤講過唔可以喐佢，何俊
唔聽佢支笛，打到等 Sir 閪咁。佢嘅目的就係同刀疤隻揪，刀疤中計啦，仲加碼邊個輸咗留低隻手。滾筒硬係覺得單嘢冇咁簡單，肯定有陰謀，但又唔知佢哋搞乜鬼。既然應承隻揪，就開始鍛煉。同時監獄改革推行緊，有人嚟滅蟲。果然等 Sir 佢哋真係有陰謀，隻閪佬將啲鎮靜劑磨成粉，跟住落嚟會發生咩事？呢個閪佬將啲鎮靜劑磨成粉，何進負責引開志榮注意，等 Sir 就將鎮靜劑倒落刀疤個杯，刀疤完全唔知發生咩事，成杯嘢飲晒。拳賽開始之前已經出現症狀，手軟腳軟仲點打？刀疤啱入嚟嗰陣係個古惑仔，係等 Sir 捧佢上位做大佬，但刀疤居然逃獄，累佢升唔到職，仲害到佢喺度踎監。等 Sir 救狼死，喺刀疤條頸一割，刀疤離開咗呢個世界。好快獄警就發現刀疤釘咗，現場最後一個離開嘅係滾筒，表面證據對佢非常不利，點都冇諗到喺何進張床搜到架撐，查過監控，滾筒有不在場證據。案發時何進喺康樂室，即係話兩個都唔係兇手。何進爆咗叫等 Sir 逃獄單嘢出嚟，估計會喺廚房跟車走，但係冇實質證據，唯有等佢逃獄嗰陣先知。喺監獄謀殺係好大鑊嘅，馬文豪叫班手下及實啲，講下佢突然肚痛，跟住送咗去醫院留院觀察。監獄暫時由張元揸 fit， 出咗冊嘅麥建天收到風，刀疤釘咗嚟監獄攞翻刀疤啲嘢。佢懷疑兇手就係等 Sir， 因為佢喺監獄咁多年，好多都係心腹，有人幫佢一啲都唔出奇。等 Sir 已經等唔切，打暈咗獄警，滾筒即刻去廚房 𥄫 下，檢查過送菜架車都唔見人。張元叫成個監獄啲人去刮等 Sir， 冇諗到佢扮成滅蟲工人，仲有槍，睇住就嚟行出門口，點知棟門點都打唔開，原嚟係張元留咗一手，一早改咗系統，淨係得佢可以開。依家所有人都唔准離開監獄，等 Sir 狗急跳牆挾持人質逼張元放人，但俾何進睇出破綻，好可能幾個人係同黨。馬文豪出事嗰日，呢兩個滅蟲工人都出現喺辦公室，就連獄警何志威都好有問題。張元乾脆嚟個將計就計，應承10分鐘後開門。等 Sir 察覺到對方拖延時間，要揾個班真人質先得。咁啱撞到滕雞強佢哋，因為等 Sir 有槍，成班人質帶去廚房。滾筒諗住用自己換走老嘢，依家滾筒都喺佢手上。等 Sir 要求20分鐘後準備一架車。麥建天熟悉監獄嘅建築，喺通風管爬入去救人。滾筒趁等 Sir 唔注意撲咗上去。何志威想走，俾麥建天截住。滾筒收咗火，唔係收咗皮。等 Sir 俾佢打到閪咁，何志威亦俾麥建天搏暈咗。滾筒諗住冧咗等 Sir， 好彩麥建天叫佢收手，留俾法律制裁好過。最終等 Sir 被控謀殺，判終身監禁。何進被控協助等 Sir 逃獄加監。逃獄兄弟系列完結，我哋下次見。